番茄蘭花會鮮粥是一個營養豐富兼且可以防癌的小菜。先講個材料，是要冰鮮的腐竹一包，半磅重，番茄要一磅，西蘭花要四安士。調味方面呢分為三種的，第一個 A 呢就是冬菇味粉一個茶匙，醬油膏呢一個茶匙，糖是八分一茶匙，少少麻油胡椒粉，而水呢是要三分一杯。 B 呢就是要冬菇味粉一個茶匙，糖八分一茶匙，少少的麻油。 C 呢就是番茄醬三個大湯匙，冬菇味粉兩個茶匙，醬油膏一個茶匙，糖呢是要一個茶匙。咁我亦係用少少油水去灼呢個嘅西蘭花，所以有個灼材料呢係水兩杯，糖半茶匙，鹽半茶匙，油呢係一個湯匙。先同大家講下嗰個番茄醬，好多時我哋係有好多個牌子嘅番茄醬，市面度超市都有得賣嘅。咁好多人嘅心裏面覺得番茄醬應該係全素嘅。原來很多的牌子番茄醬裡面都是有葱蒜這些的問題存在，我們是很多時忽略了的。所以有一個牌子呢在加拿大超市那裡有的呢是素食的，但是呢是素食專門店那個就很貴，而這個超市那個呢是一個PC 字的，是可以在普通的西人超市度，佢嗰个咧就系冇呢个葱蒜喺度噶啦，所以咧如果你系要买番茄酱，睇清楚，唔系各个牌子都系全素噶。如果你唔系食全素嘅朋友，当然系唔系五分素，任何嘅呢个牌子都 OK 嘅。好啦，而家讲下个做法啦。鮮腐竹呢要解凍啦，洗乾淨，抹乾身呢，然後切斷啦，用油加啲調味 A 呢去爆香佢，然後加入清水三分一杯，慢慢火煮到佢汁乾，等佢比較淋身啲。咁然後西蘭花我哋洗乾淨，切咗佢比較細件啲嘅呢，我哋用灼材料灼一灼之後，灼到佢半熟，擎乾身。我哋咧就用調味 B 去爆香佢，等佢個味道入咗去咧，我哋亦係可以盛起佢啦。到番茄咧，我哋要洗乾淨、切件。嗱，番茄唔可以生食嘅，因為咧會有一個毒素喺度，所以我哋咧最好咧就係等佢全都熟透。綠色番茄一定唔食得。我哋熟透嘅紅番茄咧，然後切件，用油高温爆香，點解呢？因為咁樣先能夠將個茄紅素容易咁抽取出嚟俾人吸收嘅。如果唔係，你就咁生食咧，茄紅素一來減低咧，二來有時可能引致佢身體嘅不適，會肚屙嘅。如果佢唔夠熟，咁所以咧一定要高温用油爆香個番茄，先可以提取佢茄紅素，兼且容易俾身體吸收嘅。仲有，如果咧用番茄同埋西蘭花一同食嘅咧，你嗰個嘅防癌嘅倍數係增加好多好多倍嘅。咁所以咧呢、這個餸係特別為咗咁樣嚟到配搭噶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嘅番茄切件用油爆香咗之後咧，就加啲調味落去煮到佢腍，然後加入其他各樣嘅材料兜勻咗佢，再瀨少少嘅味油，就做成一個營養豐富可以防癌嘅番茄蘭花回鮮粥啦。